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PS3 攻略頻道，我係 Ivan， 佢係阿 Ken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好 ，Hello， 今集我哋嘅旅程係去地獄嗰度攞啲 base 棒啊，同埋攞啲唔快嘅折頭啦，睇下有冇機會攞到啦。製作新怪箱。好靚啊個畫面。我知佢更新咗係更新咗啲咩？更新咗嗰個圖畫。你入到 game 嗰度咧，係咪唔同咗嘅？我覺得唔同咗。更新咗送啲煙俾我哋啦，唔使買啦，唔使去啲。有 skin 咩？有新 skin 咩？但係點解我今日見到條友咧係中介龍嘅 skin 嚟嘅喎？啊，等陣先，我睇下先啊。有咩？冇新 skin 啊，都係嗰啲嚟嘅啦。聖誕老人咯 ，Xbox One 啊。我琴日 PSP 個 camper 我 Camper 哦。佢係着嗰個中介龍嘅 skin 咯，有對翼嘅咯。有對翼啊！邊個睇下先啊。聖誕嘅。佢眼紫色喎。眼紫色添啊！真係中介龍，但係迷你版。迷你版中介龍，我揾緊。中介使者啊！龍嚟啊！龍冇啊，揾唔到啊！整埋嗰個通道先啦。嗱，而家啲 base 仲未見到我，得一隻啫。佢係見你喎，而家。你幫我做擋箭牌啊！而家到我嘅。對面嗰隻見到我。嗰個擋住啊！好快嘅啫。哇，差啲。我又差啲冇血啦。應該有傷嘅。鑽石劍咯，呢啲咯。哇！又係咁啊，又死啦就。冇啊，差啲啊！等陣先啊，我將 magic 嗰啲石頭改成鵝卵石先。等陣先啊，封住先，我要將 magic 啲石頭變大啲。哦，得啦。哇，好難打！你見到隻我打佢。哎呦！入到去嗰度啦！哇！好彩唔係邊度啫。等埋話好慘。唔係死唔去，係死咗啊！應該有幾嚿石頭。哇！有人打爆咗熒光石咧，有啲熒光粉喺度。我執咗啲喎。哇！我將呢貴重嘢擺喺度先。咁快？我哋入到去添。我
見到對面已經有兩隻凋零骷髏望住我。哇！哎呦 ，S 型嘅，打唔到我，打中我，喂，封死咗啊！啊，封咗一半啦！哇！等我一陣啊！大鑊大鑊！好似冇石咁啦，就嚟。我有啊，仲有人喺嗰度。哎呀，我之後要將咩整啲石？點解一定要叫石起動咧？嗰張腳頭定唔到啊！唔靚啊嘛！差3嚿就得啦，得啦！哇，走啊走啊！不過打你有鑽石裝。有快啲緊啫！係啦，加油加油啊！冇嘅，係唔知。哎呀！應該得啦，你俾多啲石我。得。哇！打死晒佢先，喂，死咗一個。彈開啲，彈開啲。哇！封死佢先。搞掂。但係佢唔好幫快出嚟喎。啊？佢冇幫快出嚟喎。咁齋整呢一格咯，齋整一行咯。唔係攞馬海咩？係喎。衝過去攞，唔係呢度，呢度。喂，擺咗咗啲牌先啦，擺低咗碌牌。走啊！哇！卡死咗。我有攞到碌牌。哇！有2個啦，箱入邊已經。喂，等陣先，等草莓快啲先入去下。啊，係喎，有欄杆喎，整啲嘢先。哇！有小林帽嘅。咁好咯，地獄咋？我以為普通小林帽嚟。你就想啊！救命啊！我冇帶稿啊，淨係個圍欄咧整個卡住咗。我隻骷髏仔。快啲走過嚟啊！佢唔夠3格高啊，整咗。係。咁快？我啱啱見到後面好似仲有個。唔係我。行啦，係啦，我翻去。係劈。攞晒啦。哇！又有2隻凋零骷髏，3隻。救命啊！啊！走開啊！我鑽石劍勁過你啊！我凋零咗啦，我死啦！咁我係咁死嘢咯。我想唔想執翻啲嘢啊？而家。嚇！好少嘢啫嘛，得2嚿嘢，鑽石劍同埋南瓜批。你啲嘢係咁散晒喎，咁散晒4處。咁冇所謂嘅，除咗鑽石劍啊嘛。南瓜批屋企仲記得有1 set。我哋幾時有整咗1 set 嘅南瓜批啊？唔
知啊，我記得你淨係有掘咗好多可可豆咯。我就屋企後面大把，咁咪咯，屋企花園種咗好多嘅，攞就嚟食啊！我見到你，我見到你。而家 save 啊？食啲嘢好辛苦啊！得啊，我見到你。save 啊？冇事，而家係 safe 啊！係啊。而家咪拍唔係咯，save 咯。哇！超人怪啊！喺度 save 咗先啊！好啊，費事等人死咗嘛！哇！又自己 spawn 咗多隻喎。哇！自己玩。對面對面，喂，俾睇下注射器。Diamond shop。I need to diamond shop。如果有咩出翻去，我就會幫我啲武器付過屋企。嚇！跌咗去邊啊？去晒邊啊？嗰啲注射器。咁你又唔俾我？我陣嘢嘛，已經。我嚟緊咯喎！邊度啊？我話我窿去下邊啊！嗰度咯，啲人怪咯。咁啊！做咩咧？哇！OK 冇，佢咁多入到嚟，我覺得佢升。我冇咁多嘢喎，記得。衫唔係嘢嚟㗎。哦，係喎。好啊。哦啊！食嘢先。翻屋企度。翻屋企？我哋而家有四支棒啊，一支棒可以整兩個啲飛粉啊。你餐幾多個先？哇！我引佢過嚟。我爭5粒公仔珍珠啫嘛，公仔珍珠整5粒公仔㗎，我唔得，好多塊。骷髏同埋凋零骷髏跟住我，正在跟在我中。你過到嚟未啊？我翻到去咁滯，差唔多。我嚟緊。就係因為啲人好認唔佢啊。好似俾火燒緊。我幫你打，我幫你打。你打我啊！哦，死啦！啊！哦。去咗邊啊？你啱啱？哦。唔係啊，係好多嘢啊！你擺喺個箱度啊嘛。唔啊！又要吸血唔要。而家拍緊啦！哇，骷髏死開！死開啊！好勁啊！喂！啊！話 can 多個人啊！拍緊片㗎。啊，去咗先。我記得佢好似加我。得啦，走啦。我知，行啦行。我擺喺個箱度。我啲嘢仲喺嗰度。哇！同我鬥跑步喎，有人。哎呀！哎呀！我好勁啊！啲人骷髏就嚟斬到我避開咗，成功翻咗嚟啦！
喂，整埋啲嘢打中介喎。打中介，中介珍珠都未入合界，喂，走啦，搬嘢走啦。咁夠嘢裝㗎。喂，我得翻2滴血咋，點走啊，大佬？食嘢咯。俾翻打翻俾我先㗎。打波食有咩用啫？有用啊！你落地我一定要帶啊！點解？晚食咗放係奶嘢，哦，都門熄咗。我哋呢啲安全第一點食。哇！翻到去又係 safe 啦。翻到去將全身嘅嘢，頭先我睇嘅嘢擺晒落箱度先。唉，走人。3、5粒中介之後緊要喎。 5粒，3、5粒中介之後得㗎啦。差5粒咁多，11粒啫嘛。中介龍唔係中介人而家冇㗎啦。冇。中介珍珠啊！佢落緊雨唔會出嚟啊！中介珍珠啊！用下球金，跟住板。有冇得做中介珍珠啊？有冇得自己整中介珍珠啊？冇，打下過去啫。我唔小心打人咗。咁我點解你打下過去最插塊牌喺度？或者呢個人咧，你入唔入都冇所謂嘅，狗仔。喂，我唔使打字啊。咁點啊？點啊？鋪翻塊玻璃落去咯，有玻璃㗎嗰張。先抄下啦，喺個電燈度嗰度先。我有染玻璃啊嘛，玻璃染色啊嘛。我記得 PS3 版都有嘅，電腦版自然，電腦版有 PS3 版都有。你鋪咗塊玻璃㗎？鋪咗。喂，行啦。喂，而家做咩啊？打個中介人啦。中介龍。中介人啊。我啲裝好渣啫喎，好容易俾佢打嘅啫喎。我之前啲鑽石裝又冇鬼晒。我頭先18咧、19咧冇晒啦。哦，嗰啲唔計啊。而家應該立下咁樣，升翻條武器。狂打怪，喂！而家夜晚未啊？應該夜晚啦，出去打怪啊！落緊雨啊！得唔到啊，大佬！我點解唔得㗎？我得唔到就你慳咯，好。你又好啦，有鑽石裝。你開結果啦！我鑽石半裝就行啦。打怪啦，有聲啦。打咗幾多粒啊？有。 5粒中介珍珠。 5粒，我得啦。跟住咁夠時間打埋中介有嘢龍啦，2個一齊打。哇！好熱手啊！通常3幕係最多嘅。喂，就嚟天光咯喎，梗係冇噶咯喎。天光都有中介人㗎，就前晚琴日買咯。琴日我哋用嗰時到門嘅時候，一聲。哦，嗰個夜晚嚟嘅喎。朝早跟住夜晚都絕對嘅。哇！超級跑酷成手。我入咗阿 Hugo 嘅箱之後咧，我哋就即刻發現咗個廢滅狂龍，喂
嘢就見到。哦，哇！揸劍嘅喪屍啊！邊度啊？揸鏟嘅喪屍好見過。劍啊！附魔劍啊！鐵劍啊！鐵劍㗎。好似附魔咗嘅喎，嗰啲顏色唔同啊！切！我冇嘢食，我冇嘢食。我要嘢食。俾落飯你食啊！我落飯馬仔。我唔係馬，我要金蘿蔔。馬咪屎啊！你食過食啊？我又有牛。邊個？斬乜？攞咗啲牛肉啦。牛啦、豬啦、黑白羊咯。總之斬動物啦，攞經啊，呢啲都。哦。有經攞乜都細㗎啦。我見到蘑菇島喎。咁講？係啊。係喎，蘑菇島啊！喂，去嗰度掘啲蘑菇先。你見到我喺邊咩？見到啊。喂，落水啦！我翻屋企整啲嘢先。喂，你知唔知我見到㗎？咩啊？僵屍啊，穿乜蛋？哦。因為 BB 僵屍咧，朝早一陣火。冇得解，搽咗太陽油。好似行過咁嘅喎，呢個蘑菇島。行過啦，如果我哋屋企你冇用嘅船喺度咧。好多咩話？有艘船喺度啊！我哋屋企，所以我就可以到我嗰度先有得嘅嘛。哦。咁你而家去緊邊啊？我都話翻俾我嘢。攞嘢？攞船啊？攞軍品啊！哦。我潛水員。放喺蘑菇邊啊！你知喺蘑菇度啲泥又攞唔到走。你都冇絲綢之足。絲綢之足嘅咩啊？掘嘢乜嘢都係同一樣咯。你掘泥又係泥，即係你掘草地又係草啊！掘蘑菇島嗰啲蘑菇島嗰啲土啊，又係蘑菇島嗰啲土。啊？係咪中指黑星啊？唔知喎。總之我知道電腦版係叫絲綢之足。玩慣電腦版啊嘛。整間蘑菇屋仔啊！